自己一個人住咗有10年嘅啦。就係因為咧嗱，佢試過喺今年年初咧，佢自己發燒，即係嗰啲救護員啊、啲醫生都講話，如果佢遲10分鐘咧，佢就已經走咗㗎，即係醫生唔使做嘢㗎啦。同我講完之後咧，咁我梗係越嚟越擔心啦。舊年時結過，好似暈一暈就跌到咁，我最擔心你自己或者跌到冇人知咯。開初咧，我哋start 呢個 project 嘅原因咧，就因為見到香港人口老化嘅問題咧，其實真係幾嚴重。咁啊，居家安老咧成為咗一個好重要嘅議題。咁我哋希望可以出一分力啦。有咗我哋呢個 Smart Care at Home 嘅科技咧，就希望我哋可以照顧到長者嘅家居安全啦，同埋健康監測方面嘅需要。咁令佢哋真係可以做到咧，就係喺晚年嘅時候咧，都可以用佢嘅意願以佢嘅意願咧，咁喺屋企咧好好生活。我哋覺得今次 Smart Care 呢一個科技產品啦，可以幫到手我哋喺社區入邊去24小時咁樣 support 到我哋長者同照顧者一個潛在嘅家居危險。因為始終我哋 centre 係一啲嘅朝9晚5一啲 office hour 嘅服務，我哋好難做到一個全天候嘅 support。咁但係呢樣嘢對於我哋照顧者嚟講，佢一個禮拜7日24小時都係照顧緊嘅長者，佢冇得放工嘅。所以變相有呢個科技產品嘅配合咧，其實某程度上佢可以減輕咗自己少少嘅壓力，令到佢更有信心同長者可以繼續喺社區入邊生活。成個 Smart Care at Home 嘅 solution 咧，就包括有唔同嘅 sensor 啦、感應器啦，咁啊可能包括有人體嘅偵測啦。包括有跌倒嘅偵測啦，亦都有漏水偵測啊，包括係煙霧偵測啊等等嘅感應器。咁亦都有啲係會有動作嘅，譬如話一個電動窗簾嘅一個智能套裝啊，又或者係智能燈啊咁樣，咁都係喺我哋嘅產品嘅範圍入邊嘅。因為我哋嘅Smart Care 呢個平台咧，係可以兼顧到咧唔同嘅品牌同埋唔同嘅設備喺一個 solution 嗰度。咁換句話說咧，即係照顧者咧，佢哋只需要有一個手機應用程式，就可以將所有要照顧長者安全同埋健康嘅需要咧，就一個地方睇晒。咁今次城市創科大挑戰咧，就幫到我哋咧，就第一部分就係有資金俾我哋去研發，咁同埋去試用成個系統啦。咁啊，幫我哋由零開始喺幾個月就已經將呢個產品面世啦。佢哋會每個月啦同我哋有一啲review啦，咁啊睇翻我哋嘅情況，咁啊幫我哋去加速我哋嗰個研發同埋進展啦。咁另外咧就都好好嘅，就係喺中間咧就俾咗機會我哋同唔同嘅社福機構咧去了解長者嘅需要，咁亦都我哋都成功咁咧同好幾個機構咧合作，就幫到佢哋嘅長者咧。試用我哋嘅 Smart Care at Home 嘅平台嘅，我哋展望咧就係希望嚟緊，除咗幫到長者喺屋企嘅家居安全、健康監測之外咧，亦都可以幫到社區 NGO 呢邊咧，Opus 呢邊咧就可以更加咁樣服務得長者更好，可以運用數據、運用智能技術去更加去貼身咁樣照顧到長者嘅安全同埋健康啦。